收睇灣區置業助手啊，我係 Owen。上一集我哋係帶大家嚟到位於珠海唐家高新區呢邊嘅格力海岸呢個樓盤嚟睇睇最新嘅7期嘅一線海景單位嘅。一線個海景佢嗰邊做嘅面積雖然話比較大啦，係有114方、119方同埋130方嘅呢3個戶型喺度，不過嗰個景咧實在係非常之冇得彈啊！咁包括係我哋呢邊7期嘅話，唔單止有一線海景嘅呢個大面積，仲有少部分咧呢個係63方到94方嘅呢個細面積嘅單位。我而家所身處嘅位置就係格力海岸呢個7期嘅63方嘅示範單位嗰度。因為佢一線嘅海景單位啦，就係因為嗰個景比較靚啦，佢嗰邊嗌緊嘅單價係由之前嘅33000到35000一方啦，係降到而家27000到28000咁上下一方嘅。咁如果唔係話直望正南一線海景嘅單位，就好似63方嘅兩房、83方嘅兩房同埋94方嘅三房咧，單價都係嗌緊22000到23000蚊一方。咁你跟住鏡頭直接就了解下我哋呢邊嘅細戶型先啦。我而家喺身處嘅呢個63方嘅呢個示範單位嗰度，係向翻一個向南偏西少少，望翻咧我哋格力海岸屋苑入邊嘅呢個景觀喺度。因為我哋成個格力海岸啊，一共係分7期嚟開發，最早嘅嗰一批係喺2013年嘅時候就已經收樓噶啦，所以格力海岸嘅1期咧已經係有一個12年樓齡噶啦。包括我哋而家身處嘅呢一個格力海岸嘅7期，都係我哋最後格力海岸嘅呢個地塊咧最後一期嘅高層住宅單位啦。咁我見到啦，我哋呢邊嘅示範單位做到個客廳同埋飯廳一線過去嘅十分之方正，係咪？包括客廳個開間咧已經係去到一個3.4米嘅開間。我就唔知點解啦，喺我哋嘅格力海岸呢度，佢會將更多嘅屋企套內嘅面積咧，會留翻俾活動空間入邊，房間咧只係啱啱好夠住嘅啫。但我哋呢一個63房係雖然話可以做到2房，但係有一個缺點，就係我身後嘅呢個廚房係一個開放式嘅廚房嚟㗎啦。後期咧就唔可以通天然氣。其實我哋呢一棟樓係住宅嘅樓嚟嘅，就係因為呢個63方佢唔係一個封閉式嘅廚房啦，所以就呢一種戶型我上下32樓係只可以用到電磁爐同埋電熱水器嘅嚇。咁啦睇一睇啦，喺我哋呢一個戶型嘅話咧，做咗一個2房嘅設計喺度。其中經過我哋嘅廚房入到嚟就係第一間客房，採光嗰方面咧，講真嗰句係會比較暗咗少少。示範單位入邊咧放嘅呢張床係1.2米嘅啫嚇，佢因為佢量好咗尺寸啦，放落去1.2乘於2米。咁如果仲想放大少少嘅嗰張牀咧，就要到大概我而家呢個位置，就唔可以做書台，唔可以再去做啲太大嘅電腦台、書台咁形式啦。咁啊，只可以話咧有少部分嘅空間做翻我哋衣櫃嘅位置啦。出翻嚟啦，就自然係我哋飯廳同埋客廳嘅位置但係咧，我反而唔建議大家將呢個細戶型咧，再好似示範單位咁樣去做餐台噶啦。因為咧，你睇放一張咁嘅4人座嘅餐台，加埋呢啲凳十分之佔個空間。我更加建議大家係喺我哋客廳嘅位置，梳化、茶几後期食飯嘅話咧，都係喺我哋茶几客廳嘅呢個位置，就會更加實用翻少少嚇。咁我哋呢邊嘅洗手間啦，做咗一個3段式嘅呢個分離嘅設計唔知點解我係覺得洗手間嘅沖涼房真係非常之長包括玻璃嘅趟門啦、馬桶啦、眼見嘅全部都係交樓嘅標準嚟㗎啦。出邊做翻呢個化妝嘅鏡櫃啦，做翻部分呢個儲物嘅空間喺度洗手盆咧亦都係交樓嘅標準啦。我哋呢邊嘅第2間客房喺示範單位呢度就完全可以放張1.5米甚至1.8米嘅大床兩邊咧仲可以擺翻床頭櫃喺呢個位置喺度。不過我哋咧呢個格力海岸嘅住宅咧，就幾乎每房間入邊咧好少有飄窗嘅位置喺度就贈送嘅面積係會比較少嘅。就係入門我啱先我開鏡嘅時候咧，嗰個露台面積有一半贈送嘅，所以咧佢呢邊嘅得房率咧亦都係我哋格力海岸7期嘅一個痛點嚟嘅。咁同樣嘅2房單位，唔單止有我哋而家係到63方啦，另外仲有84方，係睇翻園林嗰邊向北，亦都係性價比單價最優惠嘅2房單位。我哋一齊睇埋佢先。
咁我哋就從64方嘅示範單位要行翻出嚟㗎嚇，行翻我哋嘅呢邊嘅電梯廳呢度啊，我哋7期嘅呢個高層嘅住宅一層咧係做3梯8伙嘅設計，聽落去係咪密度會比其他個屋苑要高翻少少？包括咧呢邊樓道咧，亦都係一個公攤嘅面積嚟㗎啦。啱先嗰邊咧就64方嘅嚇，係向西南向嘅。咁其實咧向翻東南向都仲有一個64方嘅單位，戶型咧大家係差唔多，做唔到封閉式嘅廚房啦，只可以用到電磁爐嚇一樣嘅。咁喺我哋呢一邊過渡入翻入嚟咧，就係我哋84方嘅呢個2房嘅單位，得房率包括佢入邊嘅活動空間啦，每個房間啦都要比我哋64方嘅嚇，聽落去都要大差唔多成20個方啦。我哋入門嚟睇一睇，係做到咧中間嘅休息區啊。不過呢一個係以露台形式嚟佈建嘅有個房間啊，我以為係兩廳2房，不過咧兩個露台，不過咧呢邊係3房嘅啊，做3房1個洗手間，只係83方嘅咋嚇。啱先我確實係有少少搞錯口，咁啊先睇一睇以露台形式嚟佈建嘅嗰個房間啦嚇。要經過咧我哋嘅客廳嘅位置。嚟翻呢一邊啊，就係呢一個房間。我啱先未上到嚟嘅時候，我睇嗰個 floor plan 咧係以佢話係生活露台啊嘛嚇，就係以露台形式嚟佈建，面積有一半係贈送嘅一個大客房嚟㗎啦。咁好似示範單位佢入邊啊，就都係露台佈建啊嘛，就冇飄窗啦。然之後入邊放張米半嘅床啦，做翻書台，做翻一長到頂嘅衣櫃啊，實用性咧都係比較高嘅。但係咧，我哋呢一戶84方嘅3房就係向北嘅一個朝向望咧，係望後邊我哋格力海岸6期嘅啊。成個屋苑總共分7期嚟開發啊嘛，咁我哋呢邊84方嘅呢一個3房1個洗手間，就係望翻我哋6期嘅現樓嗰邊啊，大家都可以通過鏡頭睇一睇我哋6期嗰邊嘅入住率究竟有幾高啊！露台嗰度啊掛嗰啲3角掛到密密麻麻嘅，入住率咧係超過80% 咁誇張嘅嚇。並唔係話有啲吉屋啦，或者係未租出去未收樓，仲有少部分嘅尾貨，但係咧我可以見到幾乎咧。都每一個露台都晾晒衫、晾晒被，已經有晒入住嘅痕跡喺度。因為咧喺我哋呢邊嘅格力海岸呢一個區叫珠海唐家嘅高新區前環。咁呢一個地區嘅話咧，佢雖然唔似珠海嘅灣仔嘅十字門片區，包括南灣片區咁有代表性啊，但係咧喺呢一邊選擇居住嘅基本上都係珠海市嘅本地人啊，本地居民要嗰個更換居住環境嘅，同埋一個置換提升居住嗰個質素嘅首選嘅一個地塊嚟㗎啦，就係我哋呢邊嘅唐家高新區㗎啦。咁喺我哋呢一個第2間客房啦，就會有少少不足之處，就係採光會比較暗翻少少，因為佢呢一個係成個流動嘅話咧，360度做咗一個8戶嘅設計，就難免會有暗房嘅呢種情況喺度。呢一間客房咧就屬於一個暗房嚟㗎啦，不過都可以標準嘅做翻間大嘅客房去使用翻㗎啦。喺傍住我哋嘅客廳嘅另外一邊啦，每一個洗手間，因為佢3房嘅設計，就一定咧要通過呢一種3段式嘅呢種分離嘅設計，先可以做到會更加實用。咁好似如果有屋企人需要喺沖涼或者上洗手間咧，咁我哋嘅客人啦或者其他屋企人都係喺出邊洗一手、刷牙、洗面啊嘛，係咪？到翻我哋呢個84方咧，就係第3間客房啦，亦都係我哋可以作為主人間去使用嘅。不過呢邊嘅朝向就同樣係向北嘅一個向頭，因為我哋呢邊嘅每一間單位咧向正南嘅就對溝伶仃洋嘅嗰個海景啊嘛。另外東南西南就做好最細戶型嘅64平方。咁點解話呢個83平方都要帶大家嚟睇一睇呢？做到一個3房只係得1個洗手間嘅設計喺度，但係呢一間呢，就因為佢個向頭露台嘅向頭咧係向北
嗱，我哋呢一層咧一共係有2戶向北嘅呢一個戶型，所以呢邊嘅單價一定係最優惠嘅嗰一套。如果樓層唔高嘅情況下，我哋呢個83方單位甚至可以做到21,000蚊一方，帶埋咁靚嘅一個精裝修喺度啊！最後咧係仲有一個94方，同樣係做3房嘅單位，就係隔離，我哋去睇埋佢先。咁啊，從我哋84方嘅呢邊嘅示範單位行翻出嚟，到翻呢個過道咧，就自然係向翻東南向嘅64方2房，同埋呢個94方咧做到3房嘅呢一個戶型啦。咁我哋94方嘅話，我啱先點解喺84方嗰度我講錯口？就因為佢大家可以睇一睇呢個戶型圖，上面咧係標咗一個景觀陽台，又標多個陽台喺度，就因為佢一個房間，亦都係以露台形式嚟佈建啦，面積可以有一半贈送俾大家嘅。入門睇一睇我哋呢一邊入門嘅話咧，佢嘅交樓標準啦，包括呢個實木嘅防火門同埋佢上面指紋密碼，仲有面容嘅一個功能嘅門鎖都係交樓嘅標準啦。咁入戶嘅位置有個細細地嘅，入到嚟先至係客廳嘅部分，所以係喺我哋呢個入戶花園嘅位置咧，完全可以做翻一牆嘅呢個。可以做一部分衣櫥，可以做一部分咧嗰個鞋櫃，然之後咧頂嗰度仲去放翻啲儲物嘅空間。咁後期呢個有個壁龕喺度噶嘛，我哋放翻自己嗰啲車匙啦，或者係嗰啲鎖匙可以有個位置放一放，係咪？咁我哋呢一個戶型嘅係向翻一個東南嘅朝向喺度入翻入嚟同樣就我哋嘅呢邊嘅活動空間咧客廳包括飯廳咧，空間係非常之充足啦。喺飯廳嘅呢個位置嘅話咧，佢示範單位就好似我講到比較中意嘅，做翻呢一牆嘅。其實交樓嘅時候就冇㗎嚇，後期收咗樓之後咧，需要揾翻設計師去做翻呢一牆嘅陳列櫃同埋收藏我哋自己收藏品嘅嗰個位置喺度。咁跟住係飯廳入到嚟呢邊就係封閉式嘅呢個廚房嘅設計啦。預留嘅冰箱位置放個3門嘅冰箱都完全唔係問題做翻個大 L 字形嘅設計啦。喺廚房入邊，除咗啲飾品同埋啲沙煲罉之外咧，見到嘅西門子品牌嘅油煙機、爐頭都係交樓嘅標準包括係我哋呢邊嘅話。嗰個星盤啦，亦都有一個採光通風嘅玻璃，可以入到我哋廚房呢度我哋太太你哋煮飯嘅時候咧，就唔會話覺得油煙大或者係天時熱嘅時候咧，一身汗啊嘛，係咪？咁我哋呢一邊嘅94方咧，係向翻個東南嘅朝向，係一個2線嘅海景嚟嘅。出翻嚟喺我哋一個7米長嘅呢個露台嘅呢個位置咧，向翻東南面就可以都係望到我哋伶仃洋對開出去嘅海景啦。隔離嗰個就係格力海岸嘅2期嚟㗎啦。樓下咧仲有12萬方嘅呢個商業嘅。咁我哋呢一個94方嘅，雖然話做3房2廳1個洗手間，但係亦都係可以做到長嘅露台喺呢一邊咧，係可以入去自己間客房嘅我就向翻客廳呢度行翻入去先。咁佢哋呢個94方嘅戶型咧，就並唔係好似我哋之前睇嘅嗰個83嗰個啦，係中間休息區兩邊中間活動區兩邊休息區佢就會做翻個長嘅過渡到翻我哋嘅休息區入邊嘅。咁呢一個咧就係客房嘅位置啦，只不過佢係示範單位呢度冇放張標準嘅床喺度，俾唔到大家參考會覺得咧呢一間房間會比較細咗少少。咁呢一間房間嘅話咧，亦都係可以作為書房去使用。其實放翻張床咧都係完全冇問題嘅。亦都係向翻東南面望到海景嗰邊嘅景觀嚟翻呢邊咧，就係我哋嘅第2間客房啦。呢一邊嘅客房佢冇做飄窗冇嗰個贈送面積喺度，成個屋企入邊都可以通過示範單位邊參考到放翻張1.5米嘅床，兩邊咧都可以放到床頭櫃喺度。房間入邊後期交樓嘅時候鋪好咗木地板，做好咗中央空調嘅呢個風管機喺度另外嘅第3間房間啦
呢一邊咧就係向北嘅一個朝向噶啦嚇，向翻北向啊，張床嘅都做翻米半嘅。喺我哋格力海岸7期呢度，每一間客房咧係比較少做到飄窗嘅，所以贈送嘅面積並唔多。呢邊嘅無論係最細嘅64方到最大嘅130方，加埋贈送嘅面積，實際嘅得房率咧其實係得個95% 咁上下，同而家珠海市新規報建嘅住宅啊係爭咗少少，因為而家按照珠海市嘅呢個新規去報建嘅屋苑咧，喐唔喐都已經係超過有100% 嘅實用得房率啦，甚至有啲部分咧超過100% 咁犀利嘅。我哋94方嘅呢一邊咧就做咗呢個3段式嘅洗手間啦嚇，淋浴間包括馬桶啦嚇，硬裝嘅部分眼見嘅全部都係交樓嘅標準，無論係房間又好，或者係我哋嘅客廳、飯廳，全部咧都係鋪好咗木地板嘅啦。所以咧，我哋呢一邊咧呢個細面積，亦都係而家格力海岸性價比最高嘅細積單位。面積唔大啊，均價咧從21,000到23,000就已經可以擁有一個咁靚啊，而就唔敢話實用嘅嚇，就交樓標準亦都算係比較高啦。格力品牌亦都係國企背景嘅呢個大發展商啊，已經係準現樓狀態㗎啦。今年嘅5月30號就可以交樓㗎啦，而家就已經3月份啦，就相當於我哋辦好咗銀行嘅按揭啦，做好咗網簽一系列嘅手續，就差唔多可以交樓俾到大家，完全唔需要擔心收樓呢方面嘅問題㗎。感興趣嘅朋友可以通過右上角嘅聯繫方式致電或者 WhatsApp 我哋會將格力海岸嘅詳細資料分享俾到大家。想了解更多喺大灣區呢邊嘅生活，都可以點下方訂閱 follow 一下我哋嘅 channel， 我哋會逐步分享下更多喺珠海啦，或者中山啦、廣州啦，更多啲生活小貼士俾到大家嘅啦。我哋下期再見啦！